咁大家好啊，又係我泰利啦，好歡迎大家咧又翻到嚟泰利台嘅時間啦。咁啊，過去嗰幾集咧，即係唔係呢一個永遠懷念啊，就係聲討啊一啲即係香港嘅一啲所謂嘅犯罪嘅事件啊咁樣。咁啊都好唔開心嘅。咁今日咧，終於都可以講翻啲開心啲嘅嘢啦，咁樣。咁又係講 MIRROR 啦，咁樣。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咧，其實 MIRROR 都係要講嘅。咁話說，如果你講香港嘅即係影視娛樂啊，歌影視娛樂，咁你唔講 MIRROR，咁你仲可以講邊個咧？係咪先？即係香港咧，即係老實講，而家呢一個市咧MIRROR 都仲係一個指標嚟嘅。若然 MIRROR 都唔掂咧，其實咧其他人咧都掂極有限嘅。咁啊，過去嗰一大半年啦，即係香港呢一個所謂嘅歌影視界都愁雲慘霧啦，又話冇公開啊，冇戲開啊，冇 job 啊成啊咁樣。咁啊嚟到呢個年尾咧，就 MIRROR 咧終於都有翻多少嘅動作啦。過去嗰大半年咧，就基本上咧團體活動係 zero 嘅。咁啊，除咗年頭嘅一首團歌之外啦中間咧基本上咧都係各自分拆上市，咁啊唔同嘅小組，咁啊去拍節目又好，或者係做 show 都好咁樣。咁但係即係今年就叫做佢哋試下就係分拆上市啦，唔同嘅小嘅組別咁樣去做佢哋嘅表演咁樣。咁成唔成功就大家 fans 自行去判斷啦。我就唔係鏡粉，所以咧我就好難俾意見嘅。咁但係只不過係咁話，就係話，因為12個人嘅團體咧，你好難咧永遠都係咧一條龍咁樣出現嘅，都明嘅。咁但係咧咁樣久而久之咧，就會令到咧即係團體嗰個存在感咧就好低啦。咁所以咧間唔中咧都係需要有團歌嘅。咁啊以前咧可能講緊嘅1年3首啦咁樣。咁但係咧去到今年嘅2025年咧，嚟到而家嘅11月咧先至出到第2首。咁相信今年咧都係2首止步嘅，除非佢聖誕節再整多首，咁就3首啦咁樣。咁啊，今年咧呢一個 MIRROR 嘅第2首嘅團歌咧就係叫做 DNA Is You 啊。咁啊好笑喎，即係啲報道就話咧，咁簡稱咪即係 DIU 咁樣話，你香港人 DIU 好擲使嘅喎，咁樣係咪先？咁啊，究竟係咪咧下年呢一個即係團歌咧都係有啲所謂嘅暗示啊咁樣，即係暗示今年咧即係 MIRROR 嘅呢一個團體嘅活動咧都係 DIU 咧即係咧。我唔知啦呢樣嘢，即係各位嘅鏡粉可以話俾我聽，其實你係中意佢哋咧啲仔咧分拆上市咧，定係團體活動多啲嘅咁樣？嗱，你問我咧，我自己覺得咧，你始終孭住呢個名咧，你冇理由永遠都係咧即係分拆上市，呢個係同嗰個，或者係呢個係自己一個，咁然之後咧即係12個人咧，永遠都好似咧即係王不見王咁樣，冇可能噶嘛，你又未拆夥係咪先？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適當嘅團體活動咧都係需要嘅，不過啲團體活動咧就唔好下下都係講錢，唔好下下都係見面會，就唔好下下都係即係fans 見面啊咁樣，又係收門票啊咁樣。咁啊最好就係佢哋真係出嚟有啲嘢做下啦，最好就係好似而家咁樣團歌咪好地地咯，或者出嚟做下 show 啊，做下演唱會啊，或者係做下表演啊咁樣。咁啊，咁樣會更加好啲咯，咁樣。咁啊，雖然都好多人都話啦，今年即係似乎 MIRROR 嗰啲即係音樂啊，或者係即係表現啊，好似乎咧比起過去咧聲勢爭啲喎，咁樣。呢個咧好客觀嘅，譬如話你從一啲個別嘅成員佢哋自己嘅單飛 solo 嘅歌曲睇翻，同舊年同類型嘅情況咁樣，究竟個 kick way 啊，或者係佢哋嗰個所謂嘅即係 viewing 嘅增長率啊，嗰個時間啊，咁究竟係咪有所分別咧？咁樣咁好明顯都有啲嘅。咁但係即係作為一個出現咗已經7年嘅一個團體咧嚟到樽頸位，亦都不足為奇。咁只不過係點樣去繼續聆聽嘅啫。咁啊，今次呢一首咧，所謂第2首嘅團歌咧 ，DNA Is You 啦嗱，我自己會覺得咧，都係翻到去咧 MIRROR 咧，佢哋最典型嘅一個類型啊。嗱，首歌啊，固之然都係輕快跳唱啦，團歌就通常都係要跳嘅，冇辦法嘅咁樣。咁但係咧 MV 嗰度咧，亦都可以話咧貫徹住咧 MIRROR 咧一向咧嗰種咧有型，但係亦都有玩嘢嘅一啲態度嘅。因為咧，大家唔知道睇到 MV 未啦？若然你未睇的話咧，你啊不能稱為鏡粉啊咁樣。咁啊，今次呢一個 DNA Is You 嘅呢一個 MV 咧，就係玩咗好多嘅經典嘅廣告啊。
咁啊有邊啲廣告咧嚇？不如數下啦，我哋咁樣嗱，譬如話一開始咁樣見到一班人坐喺個茶餐廳嗰度，好明顯咧就係一個經典嘅廣告啦，因為轉身寫咗3分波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好明顯就係雞蛋6尺即係糖啊綠茶匙，仲有啲橙添咁樣，咁啊然後咧再落去咧就見到咧老虎仔咧就打棒球喎咁樣，咁啊呢個造型咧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啦就係卡哇魚嘅呢一個咧魚油丸啊咁樣。咁然後咧，再落去咧就見到哇藍色嘅背景啊，幾個靚仔，大家咧喺度咧xuất發喎，究竟係啲咩咧？好明顯咧就係發彩得咗嚇，立即刻變黑又得，逐漸變黑亦都得嗰隻啊咁樣。咁啊佢哋手上咧好笑啊，睇翻如果大家細心睇咧嚇，隊長咧Lockman咧手上揸住嗰盒咧發彩咧係寫住 Mirror 嘅嚇。咁啊今次咧就冇串錯字啦，因為據說咧一啲眼力嘅 fans 咧就發現到咧呢個 MV 嘅預告咧就係串錯字嘅 Mirror 咧就竟然咧多咗個 I 啊，就變咗 Miria 啊咁樣咁啊，即係咧有啲 fans 咧就喺度咧即係戲藥公司咧就係話咧連公司咧都唔記得佢哋個名啊咁樣，咁但係咧大家都知啦，即係 ViuTV 呢間公司係咪先啲嘢咧求其都係咁上下噶啦咁樣。咁啊呢一個 MV 即係都相當搞笑啦嚇，頭先有講過啦，即係咧玩咗好多個唔同嘅廣告啊咁樣，咁再落去咧亦都有咧打波先嚟落雨咁樣就唔知㗎，希望在明天啊咁樣，大家就見到好好笑嘅呢一個好笑容嘅呢個 Stanley 啦，同埋好 QQ 嘅呢一個副隊長 AK 啦嚇，就係演出咗呢一個咁樣嘅。希望在明天嘅呢一個 piece 啦咁樣，咁啊仲有就係張潤儀啦好搞笑啦，大家都咁樣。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又見到啦身穿白袍嘅呢個 Eden 咧，同埋 Anson Lo 咧，就喺一個咧實驗室嗰度咧唔知做乜喎，咁啊揸住啲嘢啊喺度睇錶啊咁樣。咁啊呢個好明顯咧就係經典嘅食卡樂 B 薯片，就千祈唔好問幾點嘅一個廣告啦咁樣。咁啊呢啲廣告咧話晒咧都係。起碼都10零20年前啦，咁啊，所以好明顯咧，都係好切合翻咧 Mirror 咧中意玩翻啲2000年嘢、90年代2000年嘢嘅一啲即係態度啊咁樣。咁啊唔知啦，即係嗱，我自己就想問下各位嘅即係鏡粉啦你哋覺得咧，即係如果要玩廣告咧？其實佢哋需唔需要玩一啲新啲嘅廣告咧？即係定係你哋覺得玩呢啲舊嘅廣告都 OK 咧？嗱，我自己當然覺得 OK 嘅，因為呢啲廣告全部係我成長嘅時代咧最好笑啊，即係最經典嗰啲廣告嘅。美元發彩又玩咗30幾40年㗎啦，咁啊即係雞蛋6隻做啲橙皮嗰啲，起碼坐底都30年㗎啦咁樣。咁啊，如果呢啲炸廣告嚟講咧，我覺得咧最近期嗰啲咧都似乎要數到去呢個卡哇魚油丸啊，都講緊係2000年嘅事啦。咁啊食卡樂 B 薯片啊更加都係好耐㗎啦，都係起碼20幾年㗎啦，因為係郭文輝做 VO 㗎嘛咁樣。咁啊所以咧其實咧佢哋今次呢一個所謂嘅香港感情即係所謂嘅即係呢啲咁樣好有香港風格嘅一啲廣告嘅一啲即係回顧咧其實咧都係一啲都比較 vintage 其實都。嗱，我自己就即係咯，即係我就覺得其實即係呢個係咪就係 Mirror 佢哋嘅定位咧？就係反正佢哋都覺得自己即係呢班人佢哋嘅對象或者佢哋嘅 fans 都係好似我咁嘅年紀。嗱，我年紀就唔細，講明先啦嚇，我都係一啲所謂80、90年代成長嘅一啲人嚟嘅。咁啊，你哋自己計下有數得計啦咁樣。咁啊，所以其實如果後生啲啊，基本上係唔會知道佢哋玩緊啲咩廣告喎咁樣。咁究竟呢一隊嘅 boys group？究竟佢哋係咪都已經係知道自己嗰個所謂嘅市場定位就係一啲所謂30、40歲嘅人咧咁樣？咁啊好多人都中意攞呢啲嚟講笑啦，就係話哇，其實發現咧即係鏡迷咧都係一啲比較多係上咗年紀人嘅喎。咁但係其實鏡迷係咪有啲後生啲嘅咧？我自己會喺度諗，都應該有嘅喎。你作為一個團體，其實你都應該係吸納一啲所謂嘅年青嘅一啲觀眾啊，或者係 fans 啊咁樣啊。咁啊，我唔知啦，咁樣咁啊，究竟呢個係咪佢哋嘅 approach 咧？就係覺得我只要係呢一班30、40歲嘅人繼續中意睇就 OK 噶啦，咁樣。咁當然我可能係諗多咗啦，純粹就係佢哋自己呢班人，佢哋都係一啲所謂嘅20零30歲嘅一啲人，咁啊，佢哋亦都係覺得呢啲嘢好好笑，咁啊，所以就想玩一啲咁樣嘅嘢。咁啊，講翻音樂方面啦嚇，咁啊睇翻呢首歌嘅一啲即係 background 啦嚇，即係幕後嘅製作班底啦嚇。咁啊作曲咧就係 Tima 啦 Sammy Lando 啦，咁啊詞就 Oscar 啦，咁樣就編曲都係 Sammy Lando 啦，咁啊另外就係監製亦都係 Tima 嘅咁樣。呢啲名都好熟悉㗎啦。
呢啲名喺 Collar 嗰啲歌曲咧都係常見嘅一啲人嘅 Team 啊呢啲咁樣 Oscar 都係呢啲人包辦所謂嘅曲同詞。其實呢啲人係咪呢個 MakerVille 嘅 in-house 嘅一啲製作人啊？咁啊次次都係佢哋嘅，即係 Collar 又係佢哋，而家 Mirror 又係佢哋，即係變咗呢一間公司係咪淨係會同自己嘅人合作㗎？即係都唔會點樣假外求，就係去同一啲所謂外界嘅一啲音樂人去合作嘅咧？咁樣會唔會係造成一種封閉咧？我自己會咁諗。咁但係呢間公司就冇乜所謂嘅，最緊要就係平同埋佢揾到錢咁就 OK 㗎啦。即係你要求佢哋有好遠嘅遠見去，譬如話我哋旗下藝人要點樣去發展，要點樣去成長，要點樣將佢推去國際，甚至乎係推一個更大市場，佢哋都冇乜所謂嘅。只要呢一刻我淨係揾到錢就 OK 㗎啦。嗱，我呢個唔係晦氣説話嚟嘅，因為呢樣嘢咧唔單止喺 Mirror 身上，我 even 覺得喺 Collar 身上都係。咁只不過佢哋做得好，佢哋做得 OK，咁呢個都係佢哋人本身自己嘅一啲，即係佢哋爭氣嘅地方咯。咁呢話我自己覺得就過去嗰大半年，如果團體嚟講咧就冇乜業績嘅。咁啊最近咁啊，譬如話好似喺啱啱呢一個 ViuTV 嘅呢一個節目巡禮嘅2026咁樣啦，咁樣佢哋就做咗現場表演啦，咁啊唱咗2首歌啦咁樣。咁有啲人就批評佢哋，譬如話唱唱呢個 Boss 嘅時候咧，好似跳得麻麻地喎，咁樣唔係好上力喎，咁樣。咁但係大家都要明白，牽涉到12個人，咁當佢哋要去排練啊或者成嘅時候咧，而呢間公司咧個即係慣例咧，都係俾好少時間嘅啫。咁所以變咗就係好多時就係拱你哋去，你係中意點跳就點跳啦，即係天才波啦。咁甚至乎呢隻舞大家都已經跳咗幾年，咁就覺得你哋 OK 就 OK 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出到嚟，如果係有啲咩效果唔好，成嗰啲咁樣就變咗一定係藝人孭飛嘅。咁結果就係 Lokman 又要出嚟受把啦咁樣。咁我成日覺得，即係如果一間公司係真係要對於佢哋旗下藝人，希望佢哋能夠係均衡發展，或者係佢哋能夠叫做保住佢哋嘅基本盤咧，其實俾翻一啲適當空間佢哋去維持住佢哋應有嘅水準咧。呢個都好緊要嘅，咁所以如果係俾太少嘅時間去排練啊，或者係太過放任啊，又或者係太過純粹做生意嘅方式咁樣去營運咧，其實唔會好好嘅。我覺得對於佢哋12個人嚟講咧，都唔係一件好嘅事。咁啊，但係咧過去嗰即係過去嗰大半年咧，12個人咧各自都有唔同嘅嘢啦 ，solo 嘅 solo，或者拍戲啊拍戲，或者即係電視劇電視劇。咁啊，譬如話，大家各自都有唔同嘅成績啦。嗱 Elton 又喺韓國嗰度攞獎，咁我覺得呢啲嘢都係靠佢哋自己爭氣，靠佢哋自己去堅持，去做好佢哋每一次接到嘅嘢。咁啊，公司能夠 facilitate 到嘅嘢咧，我覺得就有限嘅。即係始終，即係我成日都講嗰個問題就係，即係 MakerVille 又好 ViuTV 都好咧。即係佢哋成日都係想就係用最少嘅成本能夠做到最多嘅一個 profit 啊，就係呢一樣嘢咯。咁你變咗就會發現其實好似譬如話嚟緊年尾Mirror 好多呢啲嘅活動啊咁樣，咁好多其實都係做 show 啊賣飛啊見面會啊咁樣。咁我自己會覺得即係譬如話一個團體嚟到而家第7年啦，咁究竟佢哋繼續落嚟嘅發展應該係點樣咧？咁究竟係繼續係保本啊，保住基本盤啊？咁定係會真係嘗試去拓展一啲新嘅人咧，新嘅人中意佢哋嘅人咧，無論係國際上又好，或者係香港本土嘅市場都好，係咪需要有系統地或者係有計劃地去拓展一啲新嘅觀眾咧？咁但係似乎我就睇唔到咯。過去我都有講過呢個問題，就係好似而家 Mirror 嘅即係所謂 fans 群咧，越玩越縮啊，就係變咗就係好 exclusive，就係自己嗰班人喺度玩，然後同外界咧就好分歧好大嘅。外界咧就係覺得即係Mirror 就係一班即係好似冇乜特別嘅一啲人啊，甚至乎有啲人好負面啊，就會覺得係即係佢好似係不太進取啊，甚至乎好多民嚟嘅市場啊，變咗就係佢哋唔去叱咤，有啲人會高興添，會覺得佢哋哇唔使同我哋爭啊，唔使成啊咁樣，唔使佢哋再多民嚟晒成個頒獎禮啊咁樣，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咁我覺得其實咁樣係好慘嘅，即係當我哋覺得原來當你太紅嘅時候，你係會受到敵意，你會覺得係被即係多民嚟咗個市場，甚至乎係覺得佢哋好似霸住嚟玩咁樣。而事實上另外一方面，如果係作為一個咁高聲望嘅團體，或者係咁受注目嘅一班人嚟講，而佢哋
未必能夠交得出一啲好 solid 或者係一啲好國際化嘅嘢嘅時候咧，的確係會有啲人會有咁嘅講法。嗱，我再重申一次，我自己就唔係話想貶低 Mirror， 或者係我唔係即係我亦都唔同意嗰啲haters 啊，對於佢哋嘅睇法，我亦更加唔會話完全企喺 Mirror 嗰個角度睇，你要俾時間佢要點樣，我亦都唔係咁樣嘅。我覺得大家就要用一種比較理性嘅角度去睇下一個咁注目嘅一個團體喺香港咁有指標性嘅，即係基本上佢哋係寒暑表嚟㗎啦。咁佢哋好唔好咁，其實就係好關鍵嘅對於嗰個所謂嘅市嚟講。咁所以各位其實即係用一個比較理性嘅角度去睇啦，即係你哋究竟想 Mirror 點樣咯嚇？即係如果繼續都係繼續保本啊，即係表現到，即係我都知行之有效嘅，表現到佢哋又有型又搞笑又funny嘅一面 OK 嘅。但係呢樣嘢已經玩咗好多年㗎啦，已經係由佢哋基本上第一年出道，或者係甚至乎去到佢爆紅咁，基本上都係一個咁嘅套路。咁嚟到而家呢一刻啦，而家呢首歌 DNA is You 啦，咁你基本上將呢首歌擺喺第2年、第3年、第4年，其實冇分別㗎。但係問題就係而家已經去到第7年，會唔會我哋 expect 係有啲多啲嘅嘢咧？咁我作為一個非鏡粉，我作為一個純粹觀眾，我會想一班咁有動員力嘅團體能夠做到一啲 more than 而家佢哋做緊嘅嘢咯。咁當然我唔知道各位嘅鏡粉你係點睇啦，咁啊可能你哋會覺得亦都唔介意團體活動，你哋唔介意，我淨係中意我自己一個嘅啫。咁佢自己嗰個 OK 好就得㗎啦，咁樣團體就唔即係好唔好都冇所謂啦，反正最後都係拆夥嘅。如果用一種咁嘅心態咧，就唔使做㗎啦。我自己覺得就不如早啲就拆夥啊，甚至乎早啲咧就大家即係紅嘅就解約嚇，或者係覺得需要繼續留喺 Mirror 嘅就留喺 Mirror， 咁啊即係咁樣處理咯，咁樣就好過就永遠就大家有團體就等於冇團體。有好多 fans 會喺留言嗰度同我解釋啊，問話阿花姐係點樣，我唔 care 呢啲嘢嘅，因為咧我作為觀眾咧，我淨係你係一個團體，我就當你係一個團體咁睇。除非你話俾我聽冇 Mirror 噶啦，散噶啦，咁佢哋係12個個體嚟嘅，咁我咪逐個去評咯，即係咁樣咯。咁但係喺佢哋拆夥之前，我仍然覺得佢哋係一班人咯。咁一班人你都要做一班人嘅嘢㗎，而係你哋加埋一齊咁紅，你都要做翻相應嘅嘢㗎，咁樣。咁今次呢一個 DNA is You， 我即係平心而論，我唔講咁多其他 click click 嘢，純粹睇過癮好笑，全部集體回憶。但係問題就係呢啲集體回憶講緊都係20-30年前嘅嘢，咁啊只不過係咪仍然係切合而家呢一個市嘅發展咧？又或者係觀眾群你點樣解決咧？咁當然呢啲可能諗多咗啦，咁樣咁啊大家自行判斷咯，咁樣咁啊不如各位鏡粉，你哋話俾我聽，今次呢首團歌你哋收唔收貨？話說都係今年嘅第2首啦，甚至乎都再冇啦，咁樣即係下年先有啦。咁啊今年得2首團歌。咁一首首日一首呢首，你哋收唔收貨咧？今年團體活動咁啊，如果你係純粹話淨係我中意自己一個咧，你就唔使啦，唔使同我講噶啦，我唔係好想聽呢啲嘢嘅咁樣。你哋中意，不過你哋中意留言啦，我最多唔覆嘅啫咁樣，係啦。咁啊就即係我就想健康啲、良性啲咁去討論。各位鏡粉，你哋究竟覺得 Mirror 去到而家第7年個發展應該係點樣？不如你哋自己講下。咁好啦，今日呢一集節目暫時講住咁多先。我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泰利台。當然繼續支持 Mirror 啦，你支持 Mirror 佢夠紅，我先有嘢講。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啦，留言、like、讚好 share 啦，咁樣咁啊，我哋每集有個 PayPal code，而家咧我轉咗去用 PayPal， 希望大家咧可以用實體支持嘅方式去支持下呢個台嘅發展。咁當然首先先決就係你要有 PayPal 戶口先啦。咁啊當然知道呢樣嘢咧係有啲監人賴後嘅，若然你冇唔緊要，咁啊你可以咧用 YouTube 嘅呢個超級感謝嘅呢一個方式去支持下小弟。咁若然你話我真係想聽下節目，甚至乎我甚至乎覺得你節目唔好聽添咁樣。唔緊要，你聽完我已經賺咗㗎啦，咁咪留言睇下廣告咁樣咯嚇。如果兩樣都唔想做嘅，咁咪算咯，當嘥咗你時間咯，咁下次唔好聽咯，係咪先？好啦，呢集節目暫時講咗咁多先啦嚇，我哋喺其他節目再見，好係咁，拜拜。